五一嗰陣時咧，我同佢一齊即係瞓覺嗰陣時同房嗰陣時啦。啊！佢個手機咧就係咁動，係咁震，係咁震。咁我咪拎佢手機嚟睇下咯。佢即刻就搶翻咗個手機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又衝動咗，我就打咗佢，然之後將個手機攞咗過嚟。我叫佢打開，打開之後咧就微信入邊，你知唔知彈咗條咩信息啊？咩事啊？佢嗰個咩冚家拎個姐夫啊，發咗條信息俾佢，話要發咗佢嘅咩？發咗佢條撚俾佢睇啊！呢個我唔評論。阿姐姐啊，嗰個仆街，嗰個冚家拎先改咗名單。唔能夠講呢個嘢，封號啊，封號啊！哎呀，唔使咁激動，唔能夠講呢個乜嘢嘅封號啊！唔能夠講呢個㗎，唔使咁激動，哥哥唔使咁激動啊！唔能夠講㗎，唔能夠講呢個㗎，唔能夠講呢個嘅，太激動啦！呢個哥哥，冇事，我真係我放咗你落去，你重新練過上嚟，哥哥。如果唔係封咗你嚇。OK。哦，太激動啦！呢個哥哥。咁都係佢自己發俾我嘅，同我有咩拉爛啫？你哋講啦，如果咁樣嘅話，咁你冇同人哋有嘢，人哋點解會發呢啲咁嘢俾你咧？係咯，點解咧？有路啊嘛，呢條路你哋呢條都係大路嚟㗎啦，已經。唔係啊，我問下你啊，我問你一句話啊，你問啦，你問啦。靚女啊，其實咧呢啲咧講真嘅，你講俾任何人，人哋都唔會信噶啦。但係你話而家你想同你老公離婚，係咪分開？係你同你老公分開。你等下先，我問你呢個問題先，點解呢個男人會發條貼俾你先？咁係佢發俾我嘅，咁我點解要發條貼俾你？我問下你，你哋會唔會隨隨便便發條貼俾我啊？係咪要佢問佢問我？我又冇叫佢發，我點知啊？係咪？我問你啊，你哋會唔會無端端發條貼俾我？你話俾我知。會嘅，打個一。會嘅，死要連上嚟。會嘅，死要連上嚟。快啲！即係想同你去開房。有冇男人連上嚟嘅？會唔會發條嘢俾我嘅？會嘅，打個一。唔使拗啦，靚女，你拗冇用㗎，你知唔知？點知佢係咪變態類㗎？依家咁多你哋搞咗啦，老細仔咪你好啊！係小姐姐，我連咗上嚟啦。係啊，我驚你瘋啊！你唔好講撲乜嘢，唔好咁激動啊！你話你點知佢係咪變態係咪？你點知佢係咪變態？咁點解你點解你要同佢去嘟嘢嘅？你覺得佢變態，點解你要同佢去點解去打鐵啊？點解要同佢揼鐵啊？嚇？都話嗰啲係之前嘅事啊！依家係佢家暴我啊，姐姐，我冇啊！你一直都話人哋家暴你，我哋而家冇人否認話佢冇家暴你，我哋知道佢家暴你，但一切都係因為你自己引起嘅，係咪？萬事都有前因後果，咁你如果話而家我就係話佢家暴我，其他一切都唔講，拋開事實唔講嘅話，咁你嚟小圓姐姐呢度做有咩用啫？冇咩意義啦！你上嚟係為咗做咩啊？你為咗解決問題嘅係咪？你唔好拗啦，拗冇用噶。唔通你上到咩庭，你可以同個官拗咩？要解決好解決，唔好喺度拗，冇用噶。根本就唔係你咁講噶，咁依家就係佢家暴我啊嘛，佢性格好極端嘅你。好，係佢係家暴你，但係你出軌喎，你出車喎，有冇啊？有冇呢回事先？有定冇？你知唔知佢一路咁連續咁打我，根本就冇諗過之前我同你好好嘅感。我都想好好同佢過喎，我都唔知俾佢打咗幾多次啦，你知唔知啊？因為你出咗車之後先同人哋話想好好過，咁你點解一開始唔同人哋好好過咧？點解係都要出咗車之後先話要同人哋好好過咧？咁出咗車全部都係我嘅錯啦咩？咁唔係你嘅錯係邊個嘅錯咧？咁佢可能就係想打死我，咁先肯收手係咪？你哋有冇睇下我哋嘅角度啊？佢如果話想真係想打咩你，佢都唔使話辛辛苦苦出外邊揾錢，啲錢全部俾晒你啦，等你自己可以喺屋企乜都唔使做啦。打，我死你度打到我。如果我要咩打瓜你嘅話，我買份保險俾你好過啦，係咪啊？咁你有買咩？有啊！而家呢個世代啊，邊個男人真係可以做得到入罪到你屋企啊？有幾多個做得到啊？你唔好，我講真，你啲人真係身在福中不知福。大把。多謝你啊，潘樂，多謝。就算人哋，就算你男仔要入罪都好，佢都唔會揾錢俾你，因為我入罪到你屋企，因為你俾錢我使，我憑咩俾錢你使啊？我嫁俾你係因為你俾錢我使噶，
佢仲要出外邊辛苦揾錢，俾咗佢好多錢啦，姐姐。你仲要喺屋企同其他男嘅啊？咁佢打你，我我都係話咗件事過去啦，依家係我同佢家暴我嘅事啊！你唔好成日係攞住呢條嘢嚟講。嗰日我都當住佢，你同我姐夫通咗電話話以後唔將來往咯。哦，你講大家你講你講。咁樣咩？咁樣撐我。咁好啦，OK。咁你依家係想點？我都話咗嗰日，我都當咗佢，當咗你同我姐夫話通咗電話話以後都唔相來往咯。咁我得啦，同你講咗件唔係你依家係想點？咁依家我哋淨係傾偈，你都見到啦。咁你日日咁發襲我，哥哥啊，我想問下你咧。係我問你想點喎？你仲做咩仲要我賠翻20萬俾你啊？你攞我哋屋企嘅錢仲唔夠咩？有冇聽到我講嘢，哥哥？係，我聽到。我想問下你，你而家想點解決啊？你係仲想同佢過啊，定係話唔想同佢過啊？梗係唔過啦。咁唔過嘅話咧，咁你就上發乜乜停就得啦。咁唔過做咩仲要俾錢你啊？就係然之後你頭先你話要佢賠幾多錢啊？20個啊？係20個。佢唔會賠俾你噶啦，而且佢係即係佢屬於係過錯方。呢位姐姐唔係話我佢賠唔賠俾我嘅，已經係唔單單屬於呢啲嘢噶啦，唔係賠啊，因為我結咗婚咁多年係嘛，我所有嘅積蓄全部都擺晒喺佢嗰度㗎，即係我係自己真係冇錢㗎。你聽我講下，你聽我講先，我知道你啲米全部俾晒佢，然之後咧佢而家咧係過錯方，但係你話叫佢賠20個俾你咧，咁喺律上邊咧係冇呢個咁嘅講法嘅。但係有一點就係、你如果話有證據證明佢係因為出乜嘢鬼，然之後先咩嘅話，先離婚嘅話咧，你可以同個官申請多分，但係具體多分幾多咧就唔知道啦。咁你手上嘅所有嘅，即係佢手上嘅所有嘅關於證據啊？咁你有冇啊？我有啊，我梗係有㗎啦，咩證據我都有啊。咁就得啦。因為我本身我係真係唔想搞得大家都咁難睇係嘛，咁佢係嘛，我依家意思咧，即係話我呢20萬咧，講真啦，我俾佢嗰啲錢咁多年，我俾佢嗰啲錢啊，仲唔止20萬嘅，我淨係要20萬嗰啲，因為嗰啲係我嘅血汗錢嚟嘅，我冇。咁其實你都應該要俾翻人哋啊，咁呢個朋友。唔係，我見公屏好多人問我係咪專業嘅，咁我咁同你講啦，我大學嗰時咧，我嘅。啲講嗰啲法律，你講下，姐姐你講下，你讀大學嘅時候係點樣啊？我嘅副修就係法律嘅，咁同你講啦。咁如果係話按照正常嚟講咧，即係喺嗰個法律上邊咧係冇淨身出乜咁嘅嘢係冇嘅，只可以判多分啫。咁其實你哋有冇查過佢嘅積蓄嘅咧？其實你有冇？其實佢都唔知道喎。如果咁樣個男仔，你知唔知呢個女嘅？你個老婆身上有幾多積蓄啊？可唔可以話凍結佢財產啊，或者點樣啊之類嘅咧？佢即係如果話係驚佢轉移嘅話咧，係可以申請凍結嘅，係可以申請嘅。咁問題係佢有幾多錢咧？或者佢使咗你幾多錢咧？後生仔你知唔知啊？咁呢個我有轉帳記錄㗎嘛？唔係佢用咗佢嘅話就冇辦法。係，但係你可以話申請成晚咧，真係好奇怪，好奇怪。佢講成晚咧，佢出軌佢姐夫，咁佢家姐唔知呢件事情咩？知唔知啊？唔敢話俾佢知。唉，哥哥你既然已經撕爛咗個面，有咩唔敢話啫？即係呢個女，我點解我唔想上嚟？但係我覺得佢真係由頭到尾串到落尾，我唔知佢憑咩咁串。你仲要同佢保存佢個面子。咁如果係咁，點解你唔敢話俾佢？呢件事應該捅到佢家姐都要知道呢件事情。點解仲要俾佢面子，俾佢咁光鮮，俾你外父外母都要知道佢個女做啲咁嘅事情？我唔知佢串乜嘢，憑乜嘢咁串？我作為一個女人，我都頂佢唔順。冇聽。哎呀，我又唔係同你過，我都唔係同你過。閘住，我唔係同你過，而係你真係欺人太甚。你老公佢話咩暴利咩暴利，我覺得你抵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作為一個女嘅，你都抵嘅。你尤其到而家上到嚟，你冇半點悔改之心，冇半點慚愧之心，仲喺度丟，你丟乜出？你如果話你就冇有好結果，我家姐有心臟病啊！你話你去講阿哥哥唔好理佢有冇咩心臟病，唔好再信佢。佢一個有心臟病嘅人上到嚟可以咁你負責姐姐。唔係㗎，即係我係諗住話。你日日咁我自己個家庭已經係毀咗㗎啦，
已經係冇咗㗎啦。嗱，哥哥，我同你唔想講做咩啫，我同你講，做人咧，你點解要俾人哋嗰個草原綠帽一頂又一頂咁笠落嚟？你都有原因嘅，你明唔明啊？係你太懦弱啦，你內心太懦弱啦。我同你講，我唔舒服，我喉嚨沙嘅，我都上嚟同你咁講。一啲事情既然要攤開嚟講，你就全部公公平平，因為你咁樣對佢家姐都唔公平。你做一啲事情咧，隱瞞咗你，其實佢家姐係受傷害嘅。你一對咁嘅狗咩男咩女咩狗啲咁嘅嘢，你仲同佢掩飾啲咁嘅事實，你扮咩好人咧，哥哥你？我覺得你係扮好人嘅咋。既然你係扮好人，就冇唔係扮好人啊！嗰度沸沸揚揚，你話你點收科先？你話你點收科啊？你自己嘅行為不點啊！你自己勾引個姐夫啊！你仲話我話俾你知，任由你自己嘅姐夫咧啊，攞個衝擊鑽行佢隻旁嗰度鑽窿，鑽爛晒你個窿遲早。唔好意思啊！你日日咁突實我依家我都冇機會發生呢啲嘢。夾到你就執到啦，咁嘅爛貨，我話俾你聽啦，仲喺度招積乜俾嘢你咯。哇，咁講嘢嘅呢個姐姐。仲有呢個哥哥，我同你講，你唔好再咁懦弱啦。呢件事情，你既然佢咁串，一唔係佢而家應承你賠翻20萬俾你，而且呢20萬係你辛辛苦苦賺翻嚟嘅。你俾佢咯，你好收先，大把時間留到俾你講。係啊，咁講。你哋嗰個哥哥點解咁？嗰個哥哥點解講兩句？呢個哥哥就咁懦弱啦！嗰個女人咁死屎串，係將佢個姐夫啲著快得信息俾全部嗰家族群呢度俾佢加啊！佢屋企啲人全部都知晒，呢個係佢呢個女係點樣嘅人啦！你而家明喺度一啲都羞恥性，一啲羞恥心都冇嘅呢個女人，都唔知咩叫咁多衫，你咪去做愛心咯。係啊，唔使同我哋，我唔使同。我想問下咧，佢呢個姐姐嗰個心，呢個姐姐啊，我想問下呢個姐姐咧，佢平時係咪咁講嘢噶？咯，係咁噶咯，你中意你就爛咯，係咪咁樣個心？係咪成日咁講嘢噶？呢個哥哥，其實佢根本啊，你活喺嗰度都冇尊嚴啊！你爛翻去啦，你好犀利咩？你以為你好勁啊？你嫁咗過嚟嘅啫，你食我嘅用我嘅，有冇咁講啊，哥哥？我依家就係黐住呢樣嘢啊嘛。咁我哋結婚唔使生活費嘅咩？係真係好唔想聽佢講嘢。哥哥，你聽唔聽到我講嘢？哥哥，我唔舒服同你講嘢。嗱，你頭先講一句話，唔好破壞咩另一個家庭咧。你呢個咧就好懦弱嘅諗法，而且你咁樣對佢家姐好唔公平。我仲問你一個問題啊！佢平時咧講嘢係咪好囂張嘅？我想問下佢咧，佢對你哋屋企人好唔好嘅？對個男，我肯定多謝馬到功成，我肯定你我行到翻去你屋企。我屋企人好，我阿爸嗰女人肯定對個公公嘅家公家婆肯定冇唔尊重嘅。你老豆老母啊！一乜嘢新鮮蘿蔔皮啊？係咪咁啊？係啊。即係個女人，呢個女人肯定對個男個屋企啲人，任何一個肯定要睇唔起呢個男嘅屋企嘅。絕對係啦，個男嘅點2000蚊啊！個男嘅點樣付出？如果唔係我，佢依家都唔知踎喺邊個。哎呀，你哋唔好嘈呢啲嗰度喎，唔好講呢人哋啲。12,000個月㗎，而家係12,000一個月㗎，唔係你人哋活得好差係咪？哥哥，唔好扯呢啲嘢啦，上嚟扯呢啲嘢，你係扯唔清嘅。我就話俾你聽，你上嚟解決問題係咪？係咪上嚟解決問題？係。唔好再聽佢扯，講咩廢話都唔聽啦。俾你一件事情，第一，將呢件事情公開佢屋企，佢屋企就係佢你外父外母，佢家姐。包括佢姐夫，將你手上你要有證據啊！你唔可以佢，因為呢個女嘅好串，你攞到證據，即係捉奸在床，佢都可以唔認嘅。咁你就攞證據喺佢面前，唔使講嘢，你唔好講嘢。12蚊係嫁過嚟之後，我嗌佢去做嘢，我俾佢份嘢做，先至有咁多錢嘅咯喎。唉，叻啦，你叻啦，得啦，你最叻啦，得你我而家唔知我連老婆都改唔起。你聽唔聽到我講嘢，哥哥？係聽到。啊，嗱，佢呢個人講咩，你就唔好，你封閉咗先聽我講。你而家最好嘅一件事情，你就唔好再將件事情攬上身，一個人孭啦。你可路長之馬力啊！倒數第一咪係咪男人嚟㗎？將佢自己而家啲繁瑣所有啲錯，男人定女人啊？收取嗰啲事情證據，全部放喺家族群度俾有嗰啲親戚，所有親戚俾佢知道呢個女人幾唔知羞恥。你又講下嘢，作為一個女人，倒數第一咪，要俾佢全部家族知道晒。要得嘅咩？ OK， 好，我一定會咁樣做嘅。做隻男人，你真正一個男人，你而家1萬幾蚊、12,000蚊一個月嘅，絕對唔會揾唔到老婆嘅，只講俾你聽。
你唔好絕對揾唔到老婆嘅，絕對揾得到老婆。比呢個女人好唔知幾多倍幾多可以揾得到。講咧，而家垃圾俾人哋用過垃圾俾翻人哋啊，咁啊自己姐夫都搞埋得一齊啊！嗰啲一啲羞恥性，一啲羞恥都冇。而家講嘢仲咁囂張喺呢度，咁撚子全一啲都冇。你知唔知你冇用㗎？呢啲係垃圾，佢係廢材嚟㗎。佢而家係咪廢柴啊？係啊，唔好嘈交，嘈交冇意思嘅。我哋而家唔好嘈交。我而家我講嘢，我走啦。你講啊！冇你就有我今時，有你嘅今時今日咩？講嘅係咧，如果話所有喎，如果話你唔想同佢過，咁你唯一嘅辦法咧就係上訴佢。然之後，如果話你驚你啲財產俾佢轉移嘅話，你就只可以話揾律幫你凍結嗰啲財產，然之後就聽個官判啦。但係絕對唔會有淨身出乜嘢戶嘅，冇呢啲咁嘅嘢噶。佢可以多判你5%到15%，已經係極限噶啦。睇下你可以判幾多啦，其他嗰啲冇噶啦。可以3-7，可以4-6，都可以。都係咁噶咋，最多都係咁噶咋，冇噶啦。仲有呢個姐姐，咁佢嘅呢啲錢係可以喺法律上證明係佢老公揾翻嚟噶喎，係咪？但係我同你講，所有嘅佢哋兩個結咗婚之後，都屬於係夫妻共同財產。而家新嘅法律唔係咁噶啦，姐姐，你講我知，你講嘅夫妻共同財產係以前，而家係新出咗法律，唔係咁噶。係可以保護到呢個男士㗎。你叫嗰個靚仔去上訴，佢哋後續如果有結果嘅話，你哋可以翻嚟再講過呢件事，絕對係咁嘅。因為一直都係咁嘅。我哋而家咧就俾咗意見你，而家最好咧就第一時間，好似聽個姐姐咁，先去凍結咗你上面嗰個女人嘅財產先。第一件事情就係執行凍結個財產，然後再通過律，而且你要揾一個專業嘅律去幫你。咁呢個仲要第二件事情，就將佢嘅所有嘅咁漂亮嘅行為公諸於眾，因為佢覺得冇所謂。我聽佢講嘢從頭到尾，佢都冇覺得羞恥。咁你唔使同佢粉飾太平啊，你咪講晒俾全部人聽啦。人哋都識做啦。好嘅。加埋仲要睇下嗰個仔係邊個，佢自己小朋友到底係邊個先啊？哥哥講聽，呢啲嘢都唔知幾時你發現，而家先開始發現啫。其實呢個都如果係到陣時你先睇下我自己嘅細路仔。睇下咪自己嘅，做一啲 DNA 去醫院睇下，睇下呢個細小朋友係咪自己嘅。如果真係確定下，然之後起訴，拜拜。乜你哋咩意思啫？嗱喂，呢個男嗰個啊，人家嗰個準備離婚個老公，嗱你好簡單一樣嘢，你就嗱正話嗰個話咩上訴唔係上訴係起訴佢。嗱你去到法院起訴，你最好揾個律師仔起訴咗，只要立案庭嗰個同你收咗你份嘢，即係話立案啦，決定立案通知書俾咗你之後，你跟住去封晒佢嗰個名嗰啲財產，即係無論係浮財好，股票好啊，全部好封晒。到時候你乜嘢唔好講，你就提供任何嗰啲嘅出軌嘅證據。同埋你所要咁佢可唔可以賠翻攞翻屬於佢自己嘅錢嘅天理？可以。佢加上咧就佢要攞翻個仔啊嘛。咁啊，如果你攞翻，我一定要攞翻我自己個仔㗎。嗱，你攞翻個仔一定要你打工嗰度，即係有一個合法你嘅收記。我有資格，即係你有權養個仔，明唔明？即係你有權養個細路仔。係。咁你即係你要公資收㗎嘛？你個小龍女仔，你攞咩？你收聲啊！你唔使聽呢個女人已經爛。上門女婿可唔可以攞得翻㗎？攞得。我都未辦過，你攞啲賠你喎。一分賠你都冇。喂，呢個男嗰個，你就乜嘢唔好講咁多，將佢嗰啲勾佬嗰啲證據全部提晒俾法院。嗰個法院啊，法官唔判㗎啦。勾姐夫啊，勾姐夫啊。哎呀，勾佬好勾乜嘢可以勸字？已經勾佢姐夫嘅好多個㗎，勾得。佢做得初一就肯定有15㗎啦。咁啊，你又乜嘢都唔好辯駁，又法官判。係咯，有勾女又有勾你咩？真係嘅。哥哥我教你。俾我唔要啊！哥哥我教你。哥哥我教你。明白未，哥哥？我明白。你講下菠蘿包，你講下菠蘿包。我冇啊，天理哥講得咁叻。哥哥我教你，你先咧綁住佢喺個村口嗰度咧，就綁喺樖樹嗰度，跟住喺個面嗰度寫住校西2個字，跟住佢咪影咗張相俾佢嘅，影咗張相就掛喺個頸嗰度，佢姐夫嗰條鐵啊，咁樣做嘅，喺你度頸度，得㗎，違法嘅菠蘿包，唔可以教人哋，唔可以做違法啲事嘅，講佢係自己錯嘅。
綁喺個村棵樹度睇下啲村民睇下佢點樣出手法。即係你嘅意思，即係話綁乜嘢喺佢條棵樹上，然之後咧就將佢姐夫條鐵咧就影咗相佢，想放大啲，係啦，掛喺條頸度，仲要寫俾啲村民，俾啲村民睇下佢嗰啲打醜事。4個字上去咧，姐夫之鐵啊！係，你咁樣你收佢唔到嘅，我話俾你收佢唔到嘅。我話俾你知，我咁樣絕對唔會得罪你嘅。係啊，我絕對唔會得罪你嘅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個個都咁叻，咁你哋咩意思啫嚇？姐姐你驚到㗎啦！嗱，其實嗱，唔好嘈菠蘿包，等我講句嗱，其實菠蘿包幫緊你嘅。你係做錯咗一事，你喺度咧，以後肯定好多自己又唔想請人自己，我一個女人仔，我又湊翻個細蚊仔，又要打離頭家。算啦，唔好係而家有仔啦，你而家賣羅賣慘都難聽你㗎啦，你就一如既往好似頭先咁繼續串落去，你而家賣羅賣慘，冇人會聽你㗎啦。你要咁樣俾佢咧，知道個醜字，佢先驚。如果唔係咧，佢淨係啲丟啊！你仲要喺塊面度寫住校西兩個字啊！佢哋知唔知啊？個個都咁野蠻嘅，死肥仔死渣林啊！我再講兩句，你不如你講下啦，你講都唔夠膽講，唔係我跟住都鳩柒咗我啊！我同我哥哥講，哥哥仔第一時間，我我講兩句落去啦。哥哥仔，你一定去做下 DNA 呢個仔，第一時間真係唔係你嘅第一個驗係 DNA，冇錯。所以佢啲錢咧，佢唔會㗎，你銀行咧幾多年嘅流水一樣可以打到出嚟，到時佢所有銀行嘅流水都會打出嚟。然之後咧，用啊，自己去然之後再離婚。即係我最關心就係你個小朋友到底係唔係？姐姐，你聽我講埋先，即係我知道大家係為咗我好，為話去驗下嗰啲咩 DNA 啲乜嘢 A 啦，然之後我咁樣講啦，個仔係我睇住佢大嘅，係咪？無論點都好，驗係我係一定唔會去驗嘅。仔嗰個仔就係我嗰個仔。哥哥未教完你啊！你講到繼續就講。你聽埋菠蘿包先啦，哥哥，你聽埋菠蘿包先啦，你講下菠蘿包。你知呢個仔，我就冇。你記住咧，呢個吉齊就有。你記住咧，你要俾衫佢着，但係啲衫咧由個胸嗰度剪上去。知唔知啊？你要俾衫佢着㗎，你唔俾衫佢着，唔俾褲佢着唔得㗎。你一要俾衫佢着，俾褲佢着，但係你嗰個衫咧由前面嗰個剪開佢，知唔知啊？你要俾衫佢着㗎。即係你心嚟着咯，你個死人啊！咁我女仔你死廢柴，你仲想個仔？你有素質啲，有素質啲好唔好？菠蘿包，如果呢個男嘅有咁嘅智慧，有咁嘅手段，佢就唔會俾個女蝦到今日。我覺得呢個男仔咧，其實係心腸好好嘅。阿天，你哥唔夠膽出聲係咪？見到啲女人咁樣講嘢。小遠，我同你講呢個男人咧，你唔好撐佢。其實佢唔係心腸好，佢係愚戇鳩。唔係，佢係聽到邊個咧？係聽到佢自己嘅大姑姐，唔係個大姨仔咧。佢可能係係咪病咗？啱先我聽佢講係心臟病係咪？心臟病就唔想刺激佢係咪？係啊。所以人哋咪嗱咧你咯，人哋嗱咧你咯，同你講好人唔係咁樣做噶，哥哥，你好人唔係咁樣做噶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咁樣做咧就害死你嗰個大。咁你覺得講定係唔講咧？如果講出嚟刺激得到佢，咁點算咧？攞佢手機，然後就發去朋友圈，將佢同佢姐夫嗰啲嘢全部發去朋友圈，佢朋友喎，唔係你。咁你話講定係唔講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。你將呢啲嘢發去我屋企啲群得啦，你唔好發咁多群，我屋企啲家族群冇咁多人嘢，嗰啲唔會違法㗎。你快啲親哥嗰啲咪發同佢嘅。講咯，我係冇諗過同你離婚㗎。咁如果你願意咧，收聲啦你。死火啦！原來個個人都咁講㗎。反正我依家都應承到你，咁我以後都。阿老豆話贊成咗啊！佢個男仔嘅處理方式，如果係咁樣咧，因為好容易心臟病發，你知唔知啊？咁如果心臟病發嘅話，咁佢你唔好講咁多廢話啦。心咩狀病發啦？佢同佢姐夫搞咁耐啊，傾咁耐啊，嗨咁耐又唔見佢死。你好多樣嘢，只要你經過法律咧，遲早佢都知嘅。一個個講啦，我嗱哥哥，阿天利哥俾咗最真實，佢係法律，佢係法律界呢個，佢係呢方面佢係比較權威嘅。你又聽佢講，聽日你唔好拖啦，聽日就去法院。按照天利哥教你嘅，先執行咗凍結佢嘅財產，再一步一步嚟。如果唔係，你到時咧，你上嚟就白上啫。因為而家大家都係教緊你，知唔知？憑你嘅智慧，憑你嘅能力，你係鬥唔贏呢個女嘅。佢刁咗咁耐，你明唔明啊？明。咁你就唔好再亂啦！你再亂嘅話，你抵俾人哋睇到㗎啦。喂，阿哥哥仔啊，請個律師幫你跟進啊！嗱，只要立案庭一立咗案，你就可以即時申請，即係保存佢啲財產，明白未？阿個律師會同佢跟進㗎啦。
佢先可以調嗰啲流水嘅。仲有哥哥，你想理人，你自己想唔該你如果天明哥，我一般會請三姑六律師嘅。婆講咧，咁我就放從前同你講打官司，我都唔同你講啦，我落去啦。落去啦，打官司啦！快啲同你姐夫再搞啦，快啲去啦，快啲去啦，快啲同你姐夫再搞啦。唔係啊，同我哥哥仔講聲，你幾中意個仔都冇用㗎。如果個仔唔係你嘅話，到時個女會搶翻你個仔㗎。你自己做唔做啲嘢咩？如果唔係你個仔都會人搶走你個仔㗎，冇用㗎。你自己幾中意冇用冇嘅。用㗎啦，第一時間係先教佢攞翻該攞嘅嘢。而家佢連第一步都未行得到，哥哥你聽得未啊？你連第一步都行唔到，你唔好講攞翻個仔。如果你想攞翻個仔，你就要第一步要行出去。即係我覺得直播間啲朋友真係好有正義感。係真係好有正義感㗎，我話俾你知，嗰個姐姐連上嚟咧，其實係諗住揾個即係驚住你去同佢做啲乜嘢嗰個姐姐，咁然之後連你上嚟咧，你睇下，真係嘅，唔係話我倒一邊嘅嗰啲人，該係咁樣就咁樣嘅，因為咧嗱，你睇下萬幾個人，有萬幾個心，但係咧最起碼有12999個人係支持你嘅，睇唔過眼啊，真係。唔該晒，真係唔該晒，真係。真係睇唔過眼啊，真係。係咪啊？係嘅，打個1啊！大家都係正。大家都係正能量嘅，我哋大家都好想知道呢件事情你後續處理成點樣，你就上嚟同翻小娟講講。係啊，你睇下，你聽日去咗之後你可以聽下天利哥咁樣去揾個小律啊，然之後咧睇下點樣去凍結佢啲財務產啊，點樣可以攞你個小朋友如果大個嘅，你就問下個小朋友跟邊個咯。OK。你做咩乜都聽律師講，乜都聽律師講，硬起嚟啊，哥哥仔。係你自己即係你問下佢，然之後咧評估下你嗰個大姨，你嗰個大二啊。睇下點樣咯，該講嘅你就講，就唔好話我要忍住點樣啦。該講就講，問下律師先，以防萬一，花幾百蚊好唔好？好 OK。送首歌俾你啦，硬起來啊，知唔知啊？唔該晒，加油啊！小媛姐姐，OK，唔該晒，小媛姐姐。嗱，送首歌俾你嚇。咁好，好多謝你啊，天利哥同埋菠蘿包同埋咁多位聽眾啊。咁我落啦。好，再見。睇唔過眼啊，真係睇唔過眼啊，真係。送首歌俾你聽聽。好啦，我都落去啦，拜拜。好多謝晒呢個會好得同埋菠蘿包。菠蘿包咧真係經典嚟嘅，個個字都嚇。嗱，好啦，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大家都大家都知道咧，阿小媛姐姐喺邊度咧？阿小媛姐姐咧就喺就喺浙江啦，唔係就喺雲南啦。咁啊，小媛姐姐咧，點講咧？我見到咧有好多人咧問阿小媛姐姐嘅手串，咁你有冇見到阿小媛姐姐？